香港啲濱有幾多分？官濱、觀塘海濱，大名鼎鼎嘅官濱就唔多講啦，自己搜尋下啦。東濱、東涌海濱，同機場隔咗條河，可以望到飛機升降嘅。馬濱、馬鞍山海濱，橫跨3個地鐵站，至少有2公里。茶濱、茶果嶺海濱，大量兒童遊樂設施，可以望到維港嘅靚景。啟濱、啟德海濱，就係為咗啟德賣廣告噶啦。卑濱、卑路乍灣海濱，堅尼地城嘅打卡位，影日落嘅好地方。灣濱、灣仔海濱，270度嘅維港海景，仲有個海濱站，有地鐵噶。青濱、青衣海濱，望住個藍巴納海峽，冇錯，青衣同荃灣之間嘅海峽就係叫做藍巴納海峽，係咪好有歐陸風情呢？長濱、長沙灣海濱，上一條片都有提過，好偏僻，但估你唔到都係望到維港噶喎。香港仲有唔少嘅海濱公園，大家不妨發掘下啦。